翻嚟，我收晒洗晒啲碗，你燒翻。得未啊？你肯定死咗啦，係咪啊？唔想食嘅，唔好喐住啊！今日。收晒啲飯，等一路等，啱啱先收。哇！喂，你唔好玩啊！你唔好玩啊！真係好彩啊！不過好彩用埋喺呢啲咁嘅地方，玩個遊戲係贏咗呢盒嘢翻嚟啦。又唔玩咩遊戲啊？因為撳紅色嗰個掣啊！撳紅色嗰個掣。